結果你知唔知啊？我同佢哋一齊住咗之後，佢哋兩個啊，日日都嘈啊！每一次一嘈咗之後咧，你知唔知啊？就攞我嚟發脾氣啊！咁樣啊？係啊，你都唔知佢點對我。你嘉文俾個心心俾佢，嘉文俾個心心俾佢，你繼續講。佢哋兩個輪流喺我身上發脾氣啊，又係打我，又係鬧我。我全身上下你知唔知啊？經常都係咩呢？青一嚿紫一嚿。然之後呢，我就趁我阿爸唔喺屋企嘅時候呢，佢呢就當住我個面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竟然，哎，我都真係唔好意思講出嚟。咩事？究竟咩事？你話家人們想知嘅，打個想字。家人們再俾啲愛俾佢，點個小心心，要佢將嗰個事實講出嚟。你唔講，我哋幫唔到你。你講咩事？佢竟然趁我阿爸唔喺屋企，佢當住我嘅面帶其他啲人嚟到我哋屋企啊！帶其他嗰啲唔係女人，係男人啊！你話佢點做到出嚟噶？即係你話你嗰個阿媽趁你爸唔喺度，帶個女嘅翻嚟，唔係帶個男嘅翻嚟？係啊！你話佢點可以做啲咁嘅事啊？你就算做呢啲咁嘅事，可唔可以唔當我嘅面啊？後面咧俾我老豆發現咗，佢啊兩個人重新喺埋一齊啊，得半年時間咋，又分開咗啦，跟住又將我丟翻俾公公婆婆啊！心怡，我都唔想噶，阿媽都係個命苦嘅人，我都唔想咁樣。你好好解釋，我話你知，你好好解釋。你同我受傷啊！你仲夠膽話你唔想嘅？家人們將讚讚打到50萬，呢個連線唔可以斷。我哋一齊聽下心怡點講。仲有佢阿媽阿蘭姐，嚟所有家人們啊，將讚讚打到50萬。阿財，你睇下邊個冇點關注嘅，冇點關注嘅，冇點讚讚嘅，冇互動嘅，同我踢佢出去。嚟家人們左上角呢個關注唔該點一點，睇下係咪紅色嘅心心嘅。有小心心，一人俾個小心心送俾我哋嘅心怡妹妹。嚟心怡妹妹，你繼續講，唔使驚，有我哋喺度。嚟家人們願意想聽嘅打個想字。繼續打個想字，話俾佢知，我哋想聽。你仲夠膽喺呢度大言不慚話你唔想有人逼住你咁去做咩？邊個逼你帶個男人翻嚟咩？仲當住我個面，本身你同阿爸咧先復婚半年，你哋本身可以繼續行落去，咁我都有個完整嘅家，就係因為你啊，我阿爸先同你分開噶，你係咪仲想話你命苦啊？有邊個苦得過我啊？有你咁樣嘅阿媽啊？我啊細嗰陣啊，我唔舒服嘅時候，我發高燒，我去到42度嘅時候，你喺邊一度啊？前次學校教我催我交學費嘅時候，你喺邊一度啊？全部小朋友都喺度笑我啊，話我讀唔起個書啊，話我冇阿爸冇阿媽，話我冇人錫啊。當我每一次食一餐冇一餐嘅時候，你又喺邊一度啊？後面我阿爸出咗意外走咗。你咧，你就咁樣一走了之啦！你打我喺婆婆屋企啊，明知道阿舅父佢都有小朋友噶，需要公公婆婆去幫手湊小朋友噶，你俾我同佢哋住埋一齊，地方又唔得住，你知唔知我咁多年嚟住喺邊度啊？我喺柴房啊，住咗成7年啊！柴房啊，7年啊，而家仲有呢啲咁嘅嘢嘅，你家人們將柴房打喺公屏度，再把7年打喺公屏度。呢一切嘅一切都係拜你所賜啊！後面我自己爭氣，我通過我自己努力考上咗大學，然之後我自己一邊賺錢一邊返學。咁多年嚟，你有冇理過我啊？佢話佢有噶，佢係個個要打俾你噶。你知唔知道啊？我大學期間咁多年啊，佢唯一一次聯繫我，你知唔知係因為乜嘢？你話俾我哋知，我哋一齊聽下，因為乜嘢啊？佢竟然係為咗問我要銀紙啊！我仲翻緊大學嘅嗰陣時，我自己一邊讀書一邊去賺銀紙，我都冇問佢攞過1分啊！佢竟然問我要銀紙，你知唔知用嚟做乜嘢啊？哎呀，我聽到我都唔舒服。佢真係好羞家，佢竟然問我要銀紙係為咗
去落咗佢嗰個小西瓜，係佢從出邊啲人有嘅小西瓜。你話佢啲咁嘅女人，佢配為阿媽咩？佢啊，我真係諗唔到佢會係咁嘅人。當時啊，我將我打工賺嘅學費啊、生活費全部俾晒咗佢，俾完佢之後呢，佢就同我失去咗聯繫啦。我咁多年嚟啊，一個人大噶，所有嘢啊，唔理大事小事，全部都係我自己一個人獨自咁去面對噶。喺我最需要佢嘅時候，佢喺邊一度啊？佢家陣玩我咧，玩我，無非咪話問我要硬戰咯，係咪啊？嗱，講真嗰句嗱，我同你講下，妹妹你講啲說話係咪真嘅先？你家人們覺得真嘅打真，假嘅打假，打喺公屏度吓，你講嘅說話係咪真嘅先？我所講嘅每一句，全部都係真嘅。真係有人對自己嘅孩子有咁狠心咩？家人們有嘅打有，冇嘅打冇啊！打喺公屏度。